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師兄講馬，專飲頭啖湯。咁賽事嚟到2025年10月12日嘅沙田賽日啦。嗱，咁開始之前咧，首先要恭喜晒啱啱有份星期三贏錢嘅朋友仔先啦。嗱，因為咁啱星期一中秋佳節，師兄就冇拍片啦，直接就將文字版嘅分析咧就 send 咗去群組喎。咁啊，結果係點啊？咁啊，梗係一家三口啊翻晒嚟啦。三隻馬穿雲，13倍連贏，28倍嘅位置 Q 啊，相當和味。咁我見到好多群組嘅朋友咧就講笑咁樣，喂，量住春袋賭啊，攞咗馬本。有啲朋友即係好多贏錢圖 send 出嚟啦。咁其實我真係好戥大家開心。嗱，咁其實講真，即係關於我啊，我自己每個月真係靠賭馬輕鬆穩定超過6位數嘅收入。咁有啲朋友又會話啦，哇，你好勁喎，個腦點解可以記得咁多晒，即係咁多隻馬嘅試習情況啊？賽事嘅表現啊，嗱，其實坦白講啊，跑馬咧對我嚟講係一啲都唔可怕，即係相反咁講，其實我好 enjoy 嘅，因為我好 enjoy 呢項活動啊。賭馬對我嚟講係我一個好中意嘅活動。其實反而我最怕嘅係咩咧？其實我最怕嘅，我覺得係我得唔到大家嘅支持，即係冇你嘅支持咧，先會係我最怕一樣嘢。因為坦白講，我一啲都唔 enjoy 拍片，係啦，即係我咁辛苦寫稿拍片。我嘅目的咧，都係想更加多嘅人認識呢個頻道，更加多嘅人加入我哋群組一齊玩。嗱，咁師兄喺度咧，應承大家有片為證，我咧就一定會竭盡所能，刨最好嘅分析俾大家，同大家一齊贏錢。喺我嘅群組咧，係絕對唔會出現收費嘅情況，有嘅咧都只會係我同大家一齊去攞着數。嗱，一齊去贏馬會錢嘅啫。嗱，咁正式進入正題之前咧，咁大家記得訂閱師兄講馬呢個頻道啦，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呢條影片。咁你哋嘅支持咧，就係師兄繼續拍片最大嘅動力啦。嗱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嗱，我哋逐隻馬睇睇啦。1號馬燃心星，黃志宏、方家柏嘅組合，副榜135磅，排過4檔。嗱，咁上仗咧，呢隻燃心星咧喺4班1200米早段催策搶前領放啦。嗱，咁其實去到直路初段咧，佢已經同頭二馬咧一齊彈甩咗主馬群㗎啦。咁去到末段咧就開始力弱啦，咁啊輸俾頭馬2個半身位啦。咁其實都叫做穩奪第3嘅表現嚟講，算相當唔錯。嗱，咁今仗咧就初落5班，其實呢隻馬咧上季都試過咧一落5班即刻贏馬。嗱，咁今次用到徒弟黃志宏啦，減5磅。其實我自己預計呢場咧，佢會同劍無名一齊拍住放啊。咁馬嘅操練咧就一切正常嘅。咁最後咧仲刻意快試個末段，馬房啊打黃牌上陣㗎啦。嗱，咁今場3甲一定要預佢一席啦。2號馬拼搏奧爾文賀賢，副榜135磅，排過9檔。嗱，咁呢隻咧就又係一隻典型6仗減分就減到落5班嘅馬。咁即係咩啊？好打極有限嘅馬啦。咁其實我成日都話呢啲減分減得咁快嘅馬咧，質素相當有。咁睇翻呢隻馬啦，生涯6仗其實表現都係強差人意㗎啦。咁今次仲要排個9檔，仲難跑。咁今仗就要唔到啦。3號馬劍無名、鐘奕禮、告東尼嘅組合，副榜133磅，排個3檔。嗱，馬匹咧其實今次落班兼縮程賺級數，騎師賽前咧踱步快操試習，一手包辦㗎啦。嗱，咁啱啱星期3個賽日啦，我一早都話㗎啦，告東尼呢個馬房其實賽前就一定係話佢大舉出擊㗎啦。咁啊結果真係連番數糊啦。咁我見到好多群組嘅老友咧，喂，原來聽到聲話，喂，原來告東尼係大舉出擊嘅喎，喂，有買練馬師王啊。咁我見到有啲朋友話中5倍練馬師王啦，咁啊恭喜晒各位贏錢嘅老友啦，再次。嗱，咁今次咧，我都希望馬房繼續延續呢個旺勢啦。嗱，其實我相信呢一隻馬咧，就會係今場嘅步速主宰者嘅。咁啊，排個3檔行先走先啦。咁今次3甲咧，我都預佢一席嘅。4號馬發光發亮，潘頓、葉楚航，副榜133磅，排個10檔啊。咁前仗4班同程咧，就僅以2分1個馬位輸俾即係一啲好有實力嘅馬啦。邊兩隻啊？金創福威、白路金剛啊，咁啊表現直頭係驚喜啦。咁但係上場咧一排個大外檔咧就沿途嘅蝕外碟，結果啊慘敗7個馬位啦。嗱，咁今場咧佢又係唔好彩啦，抽個10檔外檔。咁啊雖然今場初落5班用到冠軍騎師潘頓，但係我考慮到其實馬房成績開季到依家都係好一般。咁形勢咧，亦都相當難跑。咁我最多都係4連埋4場賽做下配腳嘅啫。5號馬東方魅影、霍宏星、大衛希斯，副榜132磅，排到12檔啊。咁開季至今咧就跑2場㗎啦，咁表現都不過不失啦。咁熱咗身之後咧，咁啊刻意咧就再試一課泥閘喎，哇！全程按姜撳住
跑過第二，其實個試習表現咧就相當唔錯嘅。咁唯一咧就要克服呢個12檔啊。咁所以咧今場其實我就係因為呢個12檔嚇退咗我，即係變咗我要將佢褪一格，即係只可以我今場我都只會當係第4選咯。咁所以你話買4連環啊、4重彩嘅朋友咧，咁我覺得就要包翻佢嘅。6號馬富全寶馬。楊明倫、丁冠豪嘅組合副榜131磅排個8檔，馬嘅表現咧就真係毫無表現㗎啦。排個8檔，我亦都唔覺得佢夠內欄嗰幾隻快馬搶，咁啊繼續跑下先啦。7號馬魅力星、布文、蔡日漢嘅組合副榜131磅排個5檔。嗱，咁自從呢隻馬咧今季落咗5班之後咧，咁表現相當準成喎。嗱，咁蔡日漢馬房嘅馬咧，咁啊即係不嬲都係一步一步密跑去提升個狀態啦。咁今仗仲要綁埋個利帶打黃牌上陣，咁呢隻馬咧，你睇翻佢本身跑法都相當機動，咁其實今仗咧，我覺得3級咧就點都預翻一隻㗎啦。8號馬至開心，梁家俊、蘇偉賢嘅組合副榜123磅排個7檔，咁上仗初出谷草1000米咧，咁啊跑翻個唔錯嘅末段時間嘅，咁但係擺翻喺呢一度過嚟填草，我覺得未夠用咯，咁冇乜嘢睇，跑下先啦。9號馬中華威威。金城江、徐以石副榜122磅排個2檔啊，咁8歲老馬，咁啊應該都冇乜進步空間可言㗎啦。咁上場咧，咁啊初出跑谷草1000米，咁我都有揀呢隻馬嘅，咁其實都係搏老馬利季初嘅啫。咁結果呢隻中華威威出閘就笨絕，全程居後啦。咁今次過嚟填草1200米，咁啊雖然係抽到2檔好檔。咁但係其實呢隻馬贏馬咧都係擺前走嘅，咁今次其實同場咧就咁啱有好幾隻有實力嘅前置馬喎，咁我自己又唔覺得佢夠人爭啦，咁所以今場我都係要唔到啦，再減下分啦，嚟緊過翻跑馬地搏一場啦。10號馬飛躍精英，咁啊艾杜拿、偉達副榜122磅排個11檔，咁季內初出咧就係開羅日跑5班同程，咁啊抽到2檔好檔啦。咁結果咧，其實沿途咧就冇乜跑錯㗎啦。咁但係入到直路咧，就一滴都冇。其實表現對於我自己嚟睇係都幾失望。咁今次咧就唔好彩抽個11檔大外檔啦，形勢係更加差咗啦。咁所以今場我自己就要唔到。11號馬蜂王毛顯東、鄭俊偉副榜119磅排個6檔。咁上季咧就已經落到5班㗎啦。咁但係表現咧就真係毫無表現可言啦。試習咧，亦都唔覺得有明顯嘅進步，咁啊跑下先啦。12號快馬加鞭，蔡明少、毛偉傑副榜118磅排個1檔。嗱，咁季內初出咧都係跑開來日嗰場5班嘅1200米啦。嗱，咁佢可以克服個大外檔追翻直第3咧，其實表現相當唔錯。咁上場咧排個1檔啊跑泥地1200米喎，咁其實都沿途跑啱晒㗎啦。咁去到最後反而咧就冇乜明顯嘅增速啦。咁啊，跑翻個輸得遠嘅第5，嗱咁不過佢好彩啦，今場又係排到1檔，嗱形勢就一定好跑㗎啦。咁一路都有話啦，呢隻馬嘅評分咧，其實喺呢個位置係好着數嘅，點都要防住佢。咁所以你話今場4連環4重彩配個之選咧，我一啲都唔反對。嗱咁所以今場師兄嘅選擇咧，就係1號馬燃心星、3號劍無名同埋7號嘅魅力星。嗱咁未加入群組嘅朋友，歡迎掃螢幕上嘅 QR Code 加入我哋群組一齊玩啦。咁祝大家贏多啲。